為咗避免馬山堡事件重演，單獨囚禁、封鎖消息，係確保秦一維人身安全嘅必要措施。咁只不過係揞得一時嘅啫喎。嗱，如果呢單案一上到法庭嘅話，就會曝光。咁到時洪灰龍就會知道，差啲撞死佢個仔嗰個就係秦一維。我建議由而家開始，所有人取消休假，24小時揾人及住韓烈同埋戚長榮。點解係戚長榮啊？戚長榮呢種人最中意渾水摸魚，唯恐天下不亂。巡官，你哋可以單獨傾下，見完就叫我啦。好，唔該。一維，你點啊？唔係幾好，但我頂到。阿爸，你都唔好同婆婆嘈啦，我搞成咁，佢都好辛苦。婆婆俾我嘅，我一直都揾唔到，原來喺你嗰度。一維，唔使驚噶。首先你係初犯，係你主動自首，而且呢一場係意外啫，法官唔會對你重判。爸，呢個唔係意外啊！你有咩話？我係專登去撞嗰個人渣，專登。我為咗媽咪，我話我知道媽咪點解會自殺啊！阿爸，你嗰陣時你唔係日日上庭就開會，你從來都冇時間留喺屋企啊！但媽咪話唔緊要，因為佢知道你嘅理想係咩啊？就係因為你判咗韓灰龍坐監，我個仆街先至去強姦媽咪嘅，冇嘢嘅。呀！望咗啊！我叫韓江啊，我老豆叫韓灰龍。記得話俾老公知。喂，記住啊！
想玩嘅話，隨時揾我。拜拜。我永遠唔會忘記嗰個人渣個樣。媽媽冇事。佢唔希望我報警啊！佢唔想影響你，所以佢唔希望呢件事俾人知道。但係第二日媽咪佢過唔到自己，佢自殺。我好嬲自己。有一日我喺街度見到佢，竟然戴住媽咪條頸鏈，即刻揸住架車跟住佢。我要佢死！我要報復！老婆，你每日幫我打胎，我都覺得自己係最高光嘅時刻。你今次真係唔可以退啊！因為個原審法官突然間病咗，如果我唔接手嘅話，單案就要延期，到時辯方又有嘢講，我推唔到。但係嗰個姓韓嘅黑幫，佢哋勢力好大嘅。我知你擔心啲乜嘢，我唔可以因為驚而退縮嘅。我仲要同所有人講，冇嘢可以凌駕於法律之上。點啊？打住未？爸，接住！哇哇，好辣到你接。食飯啦！係老婆。阿爸，下個星期咧睇比賽，嗱我哋係戴藍色，阿媽咧就戴紅色。維維啊，你知唔知你阿爸咧最近審緊一單好重要嘅案啊？又嚟？阿爸幾時問審緊案啊？嗱咁嘅，因為呢單案咧就比較複雜啲，要審一個黑幫大佬，咁花嘅時間又長啲，件案又複雜啲，所以今次我哋嘅旅行，阿爸，你法官嚟㗎，你成日講嘢都唔算數，睇比賽係你話㗎嘛，咁而家點啊？除咗審案，我同阿媽咩都唔係啦。或者下次等佢哋再嚟咯。再唔係就等阿爸放假，我哋出國，我哋飛去睇好冇？你自己去。維維，冇理佢，最緊要係咪你都係咁諗？咁我又唔係細路哥，放心啦，維維聽話冇嘢。等我審埋呢單案，我攞大假，我哋一家去旅行，再同你去拍拖。好啊，去露營啊，維維中意。
老婆，做乜事啊？老婆，點解你咁凍啊？嚇，老婆，點解你咁凍啊？嚇，點解你咁凍？嚇，做咩事？做咩事？做咩事？媽，點解你咁凍啊？喂，一位，攞張被過嚟，媽媽好凍啊！快啲，快啲，攞張被過嚟啊！你過嚟扶住佢，你過嚟扶住佢，老婆，得好凍，媽媽好凍。老婆，唔好啊，唔好啊，唔好啊，老婆。在我阿哥嘅人已經拉到啦，劫秦一圍，法官個仔。不過警方封鎖咗消息，仲未知佢人喺邊。東區警署拘留室。阿爸你喺入邊都好唔得閒喎。只要有人、有錢，咩消息買唔到啊？等法院判佢坐監，我保證佢冇命，等到放監嗰日。害我個仔嘅，只有我先可以審判。我要判佢死刑。好，我嚟安排。你阿哥而家啲情況點？佢幾好啊！唉，琴日仲問我可唔可以幫佢叫2條女入去添。估計就快好返嘅。別仔，俾心機，我哋韓家將來就係靠你兩兄弟。知道阿爸。嚟，馬大，細啲，呢邊係個散仔嚟嘅。你坐好啲有咩態度啊？客氣啲好唔好啊？關你咩事啊？呢邊咩環境啊？阿 Sir 咩事啊？拉我過嚟做乜嘢？你一拒捕、襲警、藏有公益性武器拘捕你得唔得啊？坐啲，唔係告埋你阻差辦公啊！哇！我隻手啊，斷啦！
你個冷淡啦，喺差館裏面偷嘢。你睇緊啲啦，好彩佢唔係偷你支槍咋。好啦，唔該晒。古 Sir，你知唔知出面咁多壇大龍鳳，全部都係有預謀㗎？的確係有人向我哋宣戰。佢哋嘅目的根本就係秦一圍，所有新收嚟嘅犯都唔可以留喺呢度。我已經同西區警署咧要求支援，接收我哋呢邊嘅犯嘅。嗱，同時上頭亦都批准咗，佢話如果真係人數太多嘅話咧，可以移送去監獄作為暫時拘留。呢一場係硬仗喎，唔可以俾佢哋得逞。你行得快過，哎呀，快過，好，你先，小心，慢慢，哇，食藥啦。我俾半個鐘你去沖個涼。冇嘢嘛？多謝同志啊！咩事啊？有冇嘢啊？走啊！江少，呢度醫院嚟嘅。係喎，醫院嚟嘅喎。喂，不如咁啊，你幫揾條女入嚟扮護士咪得咯。你少揾我。喂，睇住你仔，唔使啦，帶埋佢哋走啦，走啦，唔好咁婆媽啦。喂，羅強，孖妹啊喂！因為你係我個仔，我唔會抌低你，無論發生咩事都唔會，知道嗎？放手！恭喜你喎！呢一招就係你嘅引蛇出洞係嘛？等等，講嚟聽下，分享下。好簡單啫。既然佢哋唔可以運外面嘅人入嚟，就只可以利用本身已經係運喺度嘅人去喐手。我查過㗎啦，之前已經運喺度有2個係等緊上庭，而最有可能嘅，因為佢哋都係韓灰龍嘅人。
而呢兩個人當中有一個喺徐一圍入嚟之後打咗一個電話，然後就同我哋啲伙計講話自己肚痛，一定要去廁所。咁我順理成章咪俾佢去廁所咯。哦，即係話你放阿徐一圍入去，然後引佢出手。冇錯。犀利喎！一日未將徐一圍安全送上法庭，我哋嘅任務仲未完。咁所以講到以後咧，一樣都係靠 Madam 你努力啦。我去做嘢先啦，胡 Sir。喂 ，Madam， 最後一個問題，我真係有啲疑問想問你嘅。其實嗰個犯真係肚痛定係假肚痛？你自己去廁所望下。葉少，今日拉咗嘅兄弟安家費已經分配好。你嗰份咧，老茂判終身嘅喎。除咗錢，另外俾咗一層樓佢屋企人。換盡一圍條命，值得啦。喂，葉少，阿力伸咗手。時間問題啫，等佢又去踎嗰陣，再同佢玩過。報告俾林，呢個區域已經清理好晒啦。喂喂，同媽咪，因為尋日喺電話同我講，我入邊真係有人想殺佢。喺拘留期間，我哋已經確保咗疑犯嘅人身安全，而家亦都將佢安全咁送到嚟法庭。至於你提到嘅疑兇，亦都會依法處理。詳情究竟係點，應該唔需要向巡官你彙報啩？咁佢喺入邊有事，邊個負責任？你個仔點解會走到最後呢一步要坐監？究竟係邊個嘅責任？或者你自己應該好好咁諗下。自首係有悔意同埋肯承擔責任嘅行為，法官會酌量減刑作為鼓勵。再加上你大學有好多老師同埋同學寫咗求情信，所以量刑應該喺1年左右。你表現好嘅話，好快就可以出嚟啊！法官大人，被告秦一圍喺車禍之後不顧而去，漠視受害人嘅生命安危。控方喺呢度請求法官大人裁定被告一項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罪名成立，並且根據佢實際造成嘅傷害，從重量刑。辯方對控方嘅陳述有咩回應？法官大人，首先我代表我嘅當事人向車禍中嘅傷者係致以真誠嘅歉意。事故嘅發生係由於兩車碰撞而成嘅，我當事人喺極度恐慌之下引致哮喘病發作，所以做咗一個錯誤嘅選擇。事後佢都覺得非常之後悔，每日都覺得好難過。佢終於忍受唔住自己良心嘅責備，親自去到警署自首，希望能夠彌補一切嘅過失，承擔起自己嘅責任。被告嘅認罪態度同埋自首係值得肯定嘅，但本席必須提醒被告，逃避責任對受害人造成咗無法彌補嘅傷害。
法官大人，喺大半年前，我當事人嘅母親喺毫無徵兆之下自殺身亡。咁對於一個青少年嚟講，無疑係一個非常之沉重嘅打擊。根據心理報告指出，我嘅當事人係有抑鬱同埋認知偏差嘅傾向，導致佢喺事故當中係作出唔正確嘅判斷。我當事人嘅父親亦都係一名資深嘅法官，佢緊守法治，維護公義，但係就犧牲咗對個仔嘅照顧同埋陪伴，使到佢喺成長嘅過程當中缺乏父愛，並且喺失去母親嘅時候覺得孤立無援。喺犯人欄中嘅被告係一個冇犯罪記錄嘅大學生，佢好後悔自己嘅行為，並且希望能夠彌補自己嘅過失。嚟自大學50位嘅師生為佢撰寫咗求情信，希望法庭能夠俾佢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亦都希望法官大人能夠因為呢啲因素納入量刑之中。多謝。車禍後不顧而去係嚴重嘅罪行，必須判監以起到阻嚇嘅作用。但考慮到被告犯案嘅時候先至19歲，心智尚未成熟，發生事故嘅時候哮喘發作，而事後亦都有主動去警署自首，表明咗承擔責任嘅態度。而大學師生為佢而寫嘅求情信，亦都令到本席相信被告確實係一個有為嘅年輕人。法庭應該俾佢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本席依家宣判被告秦一維觸犯道路交通法逃避責任罪，判監12個月，實時執行。一維，唔使擔心咯，入邊有咩需要，婆婆會打掂一切。最緊要學識保護自己啊！走。你冇擔心，佢喺入邊一定好難受。我唔送你入去啦，我仲有啲嘢要做。你想做乜嘢啊？你唔好亂嚟喎。我知，我唔會。巡官，監獄係一個必須守規矩嘅地方，管理監獄就更加需要根據規矩嚟做。喺呢一度，規矩對於每一個人嚟講都係平等嘅。係，我希望你明白，我今次嚟唔係想攞啲咩特權，我而係想講俾你知，韓飛龍係俾我重判嘅，而家我個仔入咗嚟，佢極有可能派手下搞我個仔。如果你唔俾我個仔單獨囚禁嘅話，只係俾機會佢哋。巡官，講真啊，入得嚟呢度嘅都唔係善男信女，你話邊一個同邊一個冇牙齒印嘅？咁如果個個入到嚟咧都同我講話要單獨囚禁嘅，咁呢一度係監獄定係酒店啊？咁你唔通一定要等到我仔出事嘅時候先作出安排咩？我唔怕同你講，其實我個仔喺東區警署扣留期間，已經俾人襲擊過一次。咁呢個係因為佢哋嘅安全措施做得唔夠啫。我哋呢度係監獄，有針對性嘅安全措施嚟去保障每一個犯人嘅人身安全。
若果巡官係對監獄嘅制度冇信心嘅，你隨時可以嚟提出意見，但係就唔係為咗某一個人嘅福利咁嚟去講咯。今日好榮幸邀請到資深法官盧偉德先生嚟到法律圓桌。我哋嘅聽眾對於最近審理完嘅一宗車禍之後不顧而去嘅案件係好感興趣。盧官有咩睇法？我咧就唔會對個別案件咧提出意見嘅，因為咧我哋必須要尊重法庭嘅判決。但係我哋可以從法治嘅精神嘅角度去分析，如果當一件案中有人知法而唔守法，仲教唆他人逃避責任，利用自己嘅影響力去干預司法程序，呢個唔單止係觸碰到法律嘅底線，仲更加動搖到司法體系嘅根基添。如果某個案件涉及位高權重嘅公職人員妨礙司法公正，應該點樣處理呢？我會強烈建議咧，相關部門立即進行調查，將罪有應得嘅人咧繩之於法。喂，呢個姓盧嘅真係公器私用喎嚇！佢利用大氣電波嚟到攻擊你，佢就驚你同佢搶法院院長個位啊！因為佢講呢番説話，好快就會令到輿論升溫，話你身為法官徇私枉法。你做咩冇反應㗎？你任得人鬧啊？佢咁做反而令一位更安全。佢識得利用傳媒。即係我哋都可以。作為已經退任嘅法院院長，能夠為保障婦女權益事業作出貢獻，呢個係我嘅榮幸，亦都係我嘅責任。咁而家喺社會上係有一個往往被忽視嘅暴力溫床，就係監獄。監禁其中一個最大嘅目的，就係給予罪犯一個改過自新嘅機會。咁但係如果裏邊係不斷咁沉浸喺武力當中，不但只係施暴嘅人或者受護嘅人，都會被嚴重咁樣扭曲人性。咁對於將來要重返社會，就會非常之嘅困難。暴力唔單止傷害咗個體，而且仲會傷害整個社會。所以我哋應該企出嚟，為建設一個更加公正、更加人道嘅社會，貢獻自己嘅力量。多謝。我哋嘅目標係要幫助每一位服刑人士建立新生，協助佢哋日後重投社會，同埋降低重犯率，為社會帶嚟一份安寧。即係非常有意義同埋一個崇高嘅目標嚟。獄長啊，係，我可唔可以入去個監倉度睇一睇？開門。全部企好，企好。紀律同環境都唔錯啊，獄長，你管理得十分之好。多謝，呢個係我嘅責任。大家好，我叫黃蕭議員，有冇咩投訴或者有冇意見想表達？我係長官。我唔係長官，我只係代表政府收集意見嘅渠道嚟嘅啫。年輕人，你犯咗啲咩法入嚟㗎？因為車禍不顧而去，判12個月。入咗嚟之後有冇反省過？
你咁後生，只要肯改過嘅話，我相信你對未來社會一定會有貢獻嘅。我相信你一定得啊！黃議員，你視察完監獄之後有咩意見？懲教局已經管理得好好，但我認為亦都有啲需要改進嘅地方。可唔可以具體講一下？我哋應該關注囚犯嘅心理健康同埋教育嘅問題，尤其是最近社會出現一啲暴力嘅言論。若果呢啲暴力嘅言論傳到監獄嘅話，一定會影響到囚犯嘅更生進程。所以我絕對唔容許仇恨同暴力喺監獄裏邊蔓延。請問你所指嘅係咪喺近日來針對秦餘法官嘅謾罵？你提醒咗我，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例子。我覺得一個人犯咗事，受咗應得嘅刑責，就應該告一段落㗎啦。但係近日有好多人用語言暴力作人身攻擊，我認為喺社會上係絕對唔容許嘅。我唔識得秦官，但係從佢過往主審嘅案件，我覺得佢係一位大公無私嘅審理者。請問嚟緊黃議員，你有咩具體嘅安排？我會將我所見所聞寫入去個報告裏邊，作為日後立法嘅依據，確保公眾問責得到尊重。咁多位唔好意思啊，黃議員仲有下一個行程。如果你哋仲有咩問題嘅話，可以隨時聯繫我。呢度係我嘅卡片。沒事沒事。真係要揾神父過嚟教堂咩？聽羅哥講，江少之前重傷，啱啲死咗㗎啦。好彩揾咗個神父翻嚟同佢作法咋，仲話嗰啲抽筋啊係鬼上身喎，佢就係想揾個神父翻嚟同佢辟下邪啫嘛。呢頭咧就揾神父同佢辟邪，嗰頭又要揾條骨妹俾佢疏符喎。好彩我醒目咋，我咧星期五下晝1點咧就約咗個神父過嚟辟邪，跟住錯開啲時間咧就可以揾條骨妹俾佢。嚟嚟嚟，睇住熱啦，坐低慢慢飲。哎呀，輝叔，誒，生意幾好喎？哎呀，多得啲熟客關照啫。好似你咁，日日都1.3，一諗秦官就到啦嘛，係咪？你唔講我都唔為意添。每日飲過你啲咖啡，就周身唔聚財。誒，今日要你等一等，我而家即刻整你個杯。對唔住阿爸，阿力失咗手啊！搬咗城，仲有時間唔使急㗎。就係嗰個咩議員去咗監倉做 show，依家入邊踢得好緊啊！我都話有時間啦，唔使急。阿強話你阿哥要請神父，阿哥話佢覺得抽筋鬼上身，又唔肯食藥喎，所以要個神父幫佢辟邪啊！真係撞親個腦。
應該唔係嘅。除咗神父之外，佢仲要揼骨妹啊，好正常先至真。哼！阿蓮，你兩兄弟好好感情，屋企將來嘅事就要交俾你哋兩兄弟。你以前唔中意理事，所以我好多嘢都唔俾你知，你唔知，所以你就諗唔到我嘅決定係點樣，係咪？20年前點解可以上位上得咁快？我俾一個好大勢力嘅利益集團睇中啊！有幾大？正商？傾下都有，但係佢哋從來都唔會露面嘅，就揾啲中間人嚟傳話，我幫佢哋賣力，咁佢咪支持我，我就可以一步一步咁發大。既然佢哋咁有勢力，點解你仲要坐監咧？之前我太過囂張，佢咪攞傷人呢單 case 咪教訓我咯。不過佢哋已經講我將來嘅利益㗎，值得咩？值得，可以將你哋兩兄弟搬上台，仲可以俾我哋韓氏集團成為濠港最大嘅賭業大亨啊！值得啊！你呢個目標唔係太遠嘅啫，舊城區收地計劃好快就會用。我哋唔好做多餘嘅嘢，要保持實力㗎。淨係講利益嘅人，從來唔講道義。我哋明佢哋暗，咁樣做唔會太蝕底啊？佢哋嘅身份係高度秘密，普通人睇唔到。但係有啲標誌，你一睇到就要小心。梅花就係我哋黑道、階磚、紅心、葵扇、商界、警界、當政界，見到呢一啲就要警惕，要防範。呢啲人唔可以掂，唔可以搞佢哋嘅，佢哋係只講利益。利益就係你最大嘅武器啊！明唔明啊？哥哥，睇睇妹妹有冇啊？你睇下仲有冇需要啲乜嘢？暫時都頂到一陣，但兩個細嘅真係唔可以長期係咁。舊城區嗰邊有咩消息咧？我阿爸偷偷傳話俾我聽，話戚長榮啲手下突然間靜晒，冇殺人放火，冇打交鬧事，但係就派咗人去我屋企，應該係懷疑我咯。咁因為你係最後見到戚長榮嘅人啫，但係佢哋點都估唔到你會留翻喺呢度。但係如果戚長榮條屍俾人發現咗，到時就唔止係舊城幫啊，差人都唔會放過我，所以我係要快啲離開呢一度。我會安排你走，過咗星期五得唔得？點解？仲有乜嘢比而家呢件事更加重要？因為嗰日有個人要死。
我會帶你哋走，係我應承過阿偉。長官，我唔買俾啲細路。你要小心啲，平安返嚟。為何時一就如烈火燒過每個紅燈，我無餘力去追問，心跌痕在心，伴隨熱火吹身體，不知火燒翻過如一，埋沒對錯，隔不遠。心難被煙花，鬥陣光與暗，察覺相近，這愛似飛走，被亮線責問，是誰斷情不見正義，而遺憾得仿似，自問自答參不透那段，望着平靜人意，但無視理智，退到腳邊心願正注視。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弄剎不住，臨入命理空更詫異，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知，淡忘來心在淌血，望着平定，但我是理智。退到腳邊心願正注視，為何在沉默不可以回頭弄剎不住，臨入命理空更詫異，漫長路建立好日子暗知，合望內心在淌血。